OK，剛剛我哋講到呢係點樣將中間呢一層變成全部都係相同嘅顏色。咁我哋依家再睇一睇佢嘅中層係咪對住橙色，對住橙色 OK 啱咗。白色對住白色 OK 啱咗。咁呢一個紅色對住嘅係紅色，亦都係啱咗。咁呢個唯獨有橙色對唔啱。咁我哋再翻過嚟，一個係唔啱噶嘛，我哋要將呢個黃色換過嚟，將個橙色亦都係要將個橙色換咗落嚟，將個黃色換咗過嚟，亦都係剛啱第三個嘅指定動作。OK，咁依家嘅話，如果再做多一次第三次嘅指定動作呢，呢一個黃色就會走咗嚟呢一度，呢一個橙色就會走咗嚟呢一度，呢一個藍色就會走翻來，咁就啱啱好排成咗一個藍色嘅線。呢個白色亦都會走翻嚟呢度，咁就啱啱好，亦都排成咗一個線。咁樣我哋呢，就再做第三次嘅第三個指定動作，亦都係啱咁樣。OK， 亦都完成咗啦。我哋將佢扭翻過嚟。咁喺呢度要補充一點嘅呢，如果係呢一個錯咗，呢一個錯咗，咁我哋多數都係做3次嘅第三個指定動作，咁就全部可以歸位㗎啦。咁大家喺玩嘅過程中注意一下就得啦。咁依家睇下佢係咪仲對翻好自己，兩個橙色對過嚟，亦都兩個橙色，咁兩個紅色對過嚟，亦都兩個紅色，咁樣呢，就相互咁樣對住，亦都有可能呢兩個係白色，呢兩個係白色，呢兩個係黃色咁樣對住嘅。咁樣呢，我哋再嚟做第四個嘅指定動作。第四個指定動作呢，亦都係非常之簡單，佢耗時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少。咁我哋嚟做第四個指定動作，咁樣將是但捉住一邊，咁樣我哋呢，就右邊落嚟180度，將呢一個落嚟180度，然之後呢，中間呢一層向左邊90度，向左邊90度，然之後呢，再上嚟180度，然之後呢，中間呢一層就要翻過嚟右邊90度，跟住呢，咁呢就搞掂咗啦。咁依家仲有呢一個同埋呢一個，咁我哋依家揾一下正確嘅嗰一面喺邊度？正確嘅呢一面喺呢一度，呢個白色對住呢一個，呢個橙色對住呢個，咁呢一個係啱嘅，咁我哋就揸住呢一個，亦都好似係第二個動作咁樣，呢一邊係永遠保持不變㗎啦。保持不變嘅話，咁我哋亦都係做第四個指定動作。咁呢，咁做完呢一個指定動作之後呢，一個黃色嘅就會跑到嚟呢一度，跑到嚟個白色呢一度。咁個白色嚟跑到嚟呢一度呢，咁呢兩邊就 OK 啦。咁同樣呢一個橙色就會跑到嚟呢一度，紅色就會跑翻過嚟，咁就啱啱好完成咗。咁但係亦都係做第四個指定動作，必須要啱嘅呢一邊喺你嘅左嘅下角嗰度做第四個指定動作。OK， 就咁就完成咗一個3階梯嘅魔方啦。咁要補充一點呢，就係你旋轉嗰陣時啊，一定要快，咁樣先至可以